等陣開始，等，一二，黑面㗎啦，認真㗎。咁之後今日要包嘅咧就係泡菜餃子啦，準備一份自由紙。咁另外咧就準備一份現成嘅餃皮，咁街市嗰啲就有得賣啦。另外就買一泡菜咁樣啦，就1塊。我哋唔好咁啦，跟住之後我哋就開始包。一陣先擺啦，你錄埋擺嘛。跟唔似 Lily 嗰個過程咧，我就甩㗎啦。放大呢樣嘢咪咯，其實。好似對唔到焦咁嘅呢個錄機。靠傻瓜毛咪得咯。爛晒重複幾次呢個動作。去廁所咯。你知唔知呢個係女廁嚟㗎？你信唔信我報警拉你啊？我機啫。行機。你知唔知我年終打死100幾10個環機入去？一陣應該揾個方係向住佢嗰邊影過嚟，睇佢點樣打嗰邊。喂，唔好玩啦，起身啦喂！如果冇膠袋就好啦。嗰個手套咧，搞到咧。放你呢度，放你呢度。你包過人哋個放緊你嘅喎，你嗰個係。喂，你瞓平啊，Lily，瞓平嗰隻。另外嗰面靚啲喎。得啦。包完啦，一隻。可以停啦，我喂。